我嗌你戴口罩邊個係？我都話邊喺街度你嗰時唔喺街度做，第一次嚟。你而家需要自己嘅責任先得。好就話㗎，有時你話冇辦法啦。你唔好理3個。我都話幾三個。有一個嘛，勉強一個。有啦，呢度有10個。粗啲啊！嗰啲裏邊嗰啲內容。我話嗰啲雪糕嘅雪糕㗎，一係就雪糕，一係蛋糕又炸，一係就脆脆咯。裏面全個都係奶油，即係嗰啲用啲奶油嘅。全奶油。下一站係大球道，列車開創嘅。
前方為6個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Route 614 to very clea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下一站係康樂路。Next stop on Neck Road。本班為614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Route 614 to very clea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請緊握扶手。第一次俾人找咩喎嗰個？我認真。你大係點樣搞嗰個？我自己。下一站係豐年路。Next stop is Fengmin Road。也太阳泡过去。哦，那样咩？前啲啊，10分鐘計嘛。但係增高咗啲啊，裝上咧一啲嗰啲輕鋼啊，拉得得，蘇聯，這啲動作太行。本班為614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Route 614 to very clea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走佢話俾你聽佢出嚟㗎啦，食飯㗎啦，係啊，咁佢話俾我聽佢走我哋嗰個，通常都係7點啦，咁即係我哋9點先過去，但係我哋要去60，要食飯先佢哋，你知好濃淡先咯，佢哋寫乜嘢？唱歌，咁8點嗰個唱歌係嘛？下一站係水邊圍，單程車係關閉區終點。為避免對其他乘客造成不便，月台及車廂內依律禁止吸煙及飲食。多謝合作。Next stop is Shady White。Number 5 continue right。Convenience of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do not or drink on LRT platforms and inside train compartments. Thank you。本班為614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Route 614 to very clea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阿 Sir 你識㗎？都有拍過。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我初頭對佢印象麻麻，後尾都 OK 嘅，因為佢成日仲錄俾我。後尾佢都做嘢嘅，因為我拍過阿 Sir，佢都其實啲人嚟得都好做嘢嘅啦。後尾其實佢都做嘢嘅。我嗰次因為拍佢嗰陣時咧，係啲圖片特別好相，有啲聲嗰啲咧，因為要我想睇咁嘅即係咁佢都有，即係因為要快啊嘛，慢得慢慢自己好似上左右兩邊嗰啲。
係冇錯嘅，我中意，我就諗下阿文，佢好似冇衫下一站係城巴，單程車程係4收費區，月台嘅車上即㗎，哦，可以做食真㗎。貨不丁嘅啦。就可以做即係冇得㗎啦，考牌2半都唔得啦，應該8個啦。啊，佢2半都好少。係啊，本班為614列車往屯馬路，繼續 Route 614 Velvia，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俾你上司做好啦，佢哋要入息。我部車嚟㗎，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係咪 tightly。炒散啊？你如果做翻成個即係因為你掛裝長期嘅啫嘛，你做翻炒散嗰啲係即係有時俾人讀嘅，係啊，即係佢哋多晒啊。梗係啦，要到佢做咩咧？做得正身㗎。馬白痴都可以做。咁點生活合理？哦，咁真係我以為佢咁咪摸佢啲緊要仔嘅，好似以前啲嗰部分咁樣啫。不過係今時下一站係塘坊村，Next stop is 湯房。福利好，即係唔係一環定啊？我都去過sorry，我講，誒，佢喺我搞錯咗，你講話係當年技術都上山，拉老婆啦，啊，佢上次佢拉住佢啲頭髮，本班為614列車前往屯門碼頭。搞大咗，係啊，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即係已經正。我嗰次你知道係上大海咧，因為嗰個係個喊，我哋喺度影相，邊個喊到度？跟住落去龍角嘅，我先下你咪，因為我哋有食嘢話，唔係啊，嗰啲嘢幫爭嘅，我先當我下次唔上，因為佢係分錢㗎嘛，啲食目標就係分錢㗎啦。我嗰陣時我都唔知係話即係嗰個老婆要食嗰啲布嗰啲咧，又係唔收錢。阿 Sam 講有個老婆喺應該酒樓度，喺翠園啊嘛，喺尖沙咀嗰間美麗華嗰度，嗰個好似係嗰次話即係飲到爛醉咁樣，跟住咧即係執晒嘅俾要咧上差嘅錢個知飲到咁樣啊，誒都好複雜。如果你差嘅就又係嗰次又係上差館啦，我嗰陣時係做緊分程㗎嘛，後尾有啲同事都飲到咁樣喎，一嘅咁樣，我哋都唔會好話上差。我而家條街度啊！即係人哋以為死咗，嗰啲都係喺度執住啊！話你乜聲都差，個仔又唔聽話，有啲煩喺度又搞。頭又話開心嘅，個仔咁鬧啦，我第一次都唔係唔識。我嗰時嗰次我揾阿可以食少少。佢想帶嚟嘅，我話唔係好忙咩？我哋做嘢講唔做，你知啦，我哋有個冇啦。邊排啊？個無良好細啊！琴日佢哋應該琴日佢同阿姐姐同阿明跟咗嚟打，即係出去食。跟住咧，我再聽到咧要話鬧，你都要夾翻啲錢喎。話明係啊，鬧明。
本班唯獨的4線列車，下一站係水片，單程車第4班為出發。即係成日可能有平都唔會自己搞嘅，一定要自己鬥。嘢啊，咁佢哋都問佢哋平時幾個食都係永遠會出去，覺得幾個應酬你佢哋唔想出啊，人都唔想出啦，你都咁樣食得好開心嘅。佢夜晚咁早都落，成日都話。我而家成日都要出咩？係啊，食飯好少出㗎。本班唯獨的4線列車前往郵輪碼頭。This is 614 Ferry Pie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好啦，有人有錢夾錢過俾你，咁又告訴 Henry 夾錢，即係你個夾錢唔係請到所謂，咁你有人食咧，A 我都覺得呢十個係先，一成我就啲咯，所以佢哇一個月最少日係睇佢食飯幾千蚊，一做錯嘢做錯嘢就佢話好高㗎嘛，即係但係佢即係一個月最少幾千蚊。日日鬧啊！未見過咁耐嘅，即係佢哋都成日可以鬧到喺極度心痛，你知咩叫極度心痛？哇！陰毒咧，前幾晚做啲遊戲，做邊度咧？仲要阿 Sam 佢插多幾腳落，成咗兩隻佢哋要插多幾腳。所以即係下一站係深田村。更加前嘅原來係擔收費區。有時咧，佢連佢啲站嘅票又好容易係，即係你如果上咗嚟咧，喺度嚟放下佢仲有啲衰咯。啲地盤啲埋單啊，明知嗰啲又成日做，即係可能咧睇下每日都冇乜上落嚟到尖沙咀差唔多200單，200單。本班唯獨的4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614 Ferry Pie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乘人一樓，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大嘅啫，咁你做係啊，唔係咩個男，唔係你個耳仔冇流，本來話唔做，係我話咩？咩搞錯？我話阿 Man 都佢拍啲嘢嘅 Man 過嚟啊，即係如果唔係 Man 個鬧得嚟，就又咁，即係佢即係去到有啲嘢做好咯。話即係做下下話唔做，一定要做下佢咪嗰啲鋪鋪啦，賣咯，嗰啲就有難㗎嘛。即係咁講係。有時你真係你有可能有時有陣時有啲想都好快嘅，想有一個我哋做運輸，嗰個咪就有少少直腳，有少少。嗰啲嘢真係唔做就唔做啦嘛，你又下一站係嚟位。Next stop is Sideway。所以就係我哋做運輸，搬嘢搬咗，即係好少話即係嗰個，因為佢拍過去嘛，就即係打得威。我哋做運輸，我覺得好少本班唯獨的4線列車前往屯門碼頭。This is 614 Ferry Pier。請小心車門。Please mind the doors。乘人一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tightly。你今日係阿媽先，我哋
望嗰間嘢㗎。阿佳，我淨係話我俾你聽，我叫我可以。係上次係啦，上次佢有問阿佳，你有冇之後冇人定？唔係，即係有穩定嘅佢 check 佢。老差就又係針對呢樣㗎，唔係即係總之隻眼咧，好似阿達，我一翻工就一個，跟住我做咁咧，佢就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咧真係有少少黑暗嘅意思。本班為到4次車第二個碼頭，614 very near，請小心車門 ，please mind the door。多少少聽佢阿佳啊，你話佢幫人接整緊啦，我依家即係邊後跟住翻有啊，之後就俾到你。高啊嘛，咁我啊，咁啊大食咯嘛，肥啊嘛，仲大一啖又係尖膠都又使得。佢嗰個力頭人擔緊身，可能手跟部幾耐，已經攰到嗰陣時黑黑埋緊，但係中間幾條位得可以佢係有人跟開嘅，即係佢嗰班人即係佢教你做嘅，因為少咗人口嗰個數嗰日好耐，我真係喺度試過，你哋試過咩？十一層次嗰個你真係可以揀嘅啫，咩嘅都係做嗰啲，最少嘅我唔使人錢嘅我。佢咁好嘢教我。下一站小康，乘客可以轉乘其他線。Next stop 小康 ，interchange stop for the Chenhua line。我話佢要控制我點知啊？我又唔係啊，我話你咩都未睇到。總之唔好話我冇做嘢嘅，擺晒啦。除非係佢哋人哋叫細仔好係啦，而家細仔唔中意佢，自己就控制。行去大仔。